各位前好，各位前清楚，都估到各位清楚，都估到夫唱婦隨一定會有啲化學作用㗎啦，估唔到係咁厲害。咁後學都知道大家上次可能距離時間比較長啦，所以第二次做般若波羅蜜多心經嘅時候都有少複雜嘅，所以唔使驚，上次冇聽，今次就接唔到啦。咁但係咧上次咧，因為上次後學其實講課嘅時候發緊燒啊，所以咧可能都唔係講得太好啦。咁我都喺開頭嘅時候做翻少少上次嘅複習先。好啦，我哋睇一睇先。記唔記得般若波羅蜜多心經係點解啊？般若波羅蜜多，般若係點解？智慧係啦，我哋唔係般若啦，因為般若係梵文啦，所以我哋唔會發中文嘅音啦。波羅蜜多咧，六度波羅蜜啦，即係我哋講緊我哋持戒需要擁有嘅 seat belt 啦，到底我哋點樣可以安心到達彼岸嘅意思啦。咁所以咧我哋複一複習先，成本大般若經咧，其實咧講緊係佛法嘅總匯，咁我哋 total 係有600卷嘅。咁根本係冇，如果一個正常嘅香港人咧，係冇可能睇得晒嘅，係絕對冇可能嘅。咁所以咧心經咧已經係總匯入邊大乘佛法總匯大般若經入邊嘅總匯，佢係得260個字嘅啫。咁般若即係智慧啦，唔會讀作般若啦。咁我哋係佛法中心啦，大乘以大般若為中心，大般若嘅中心嘅中心啊。咁上次冇講到嘅一 part 咧就係、知唔知般若波羅蜜多心經係邊個翻譯㗎？大家一定識嘅呢位唐三藏啦、唐玄奘啦。據說咧佢因為要攞佛經啦，去求佛經啦，咁佢好似曾興咁啦，唔係曾興當初㗎，諗住去邊度修行啊？知唔知？去印度修行啊？咁去印度修行行去天竺嘅時候咧，據說咧唐三藏當時咧係留咗喺西藏，唔係留咗喺印度咧，係留咗17年。咁佢咧喺中間咧行過去嘅時候咧，知唔知有個故事啊？聽講啦，佢行過去嘅時候因為好口渴啦，咁就有位菩薩示現啦。咁嗰位菩薩就一開始都大家見到啦。咁佢冇俾到水佢飲喎，佢差唔多渴死佢都冇俾水佢飲喎。但係佢俾咗一部陀羅尼，唐三藏就係摩訶般若波羅蜜多心陀羅尼。咁就係心經嘅全名啦，所以呢部經咧就係可以令到你個內心去填飽咗你飢渴嘅一個感覺啊。咁所以當時唐三藏念完呢部經，咦，好似飲咗水咁喎，可以繼續。咁你當神話咁聽啦，係真係唔知啦。但係反正當時唐三藏咧一次過翻咗好幾百部經典，而其中翻譯嘅一部最我哋耳熟能詳就係心經啦，係啦。咁上次講啦，觀自在啦，觀啦係我哋成部心經嘅最主要啦，亦都有同大家講，記住每一部經典，每一個佛經咧係唔會有多餘嘅字嘅，每一個字都會有其嘅含義，而觀自在就係成部心經最重要嘅要點啦。所以其實咧，你睇得明觀自在3個字喺後邊嗰啲都唔使讀噶啦。呢個係大部分嘅佛經都會係咁樣啦。咁菩薩啦、菩提薩多啦、自在啦，我哋如果心無掛礙就會自在啦。咁當我哋行心係一個因啦嘅時候啦，就會照見五蘊皆空啦。五蘊啦，五蘊有講過啦，五蘊就係我哋嘅色受想行識啦，亦都分其實身體嘅層面就係色同埋受啦，心理嘅層面就係受想行識啦。咁我哋分開咗呢兩 part 啦。咁照嘅意思亦都有講過啦，係反觀自照啦，唔係向外照啦。因為你自己佛性冇明亮嘅時候，你根本冇辦法去照亮別人啦。咁就可以度一切嘅苦厄啦。而苦厄嘅意思，災難啊、八大苦，亦都所有嘅災厄都包含喺裏邊。咁點解呢部經典可以有咁嘅妙用咧？咁我哋就繼續一齊探討落去，到底呢一個叫做 topic 啦。上次我都
界開咗啦。呢個係一個序啦，呢兩個係一個序，係一個説法嘅因緣。咁我哋今日就會睇身心觀啦、自性啦、身外觀啦、萬物啦、人生觀嘅體悟啦、菩薩道同埋我唔知應該講唔切佛道，我希望可以講得切去到菩薩道啦。咁我哋今日咧就要開始接下嚟咯。舍利子，色不異空啦，空不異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有冇人知道呢一句其實喺度講緊咩啊？有冇諗過呢一句説話其實佢形容緊啲咩啊？佢形容緊其實舍利子咧係我哋嘅佛性。在座有求嗰度嘅咧，有邊位未求到啊？有冇人未求到啊？未求到就可能唔知道佛性所在啦。其實就係形容緊舍利子，就係形容緊個自性啦，我哋靈性嘅存在，並唔係大嶼山嗰個佛骨。舍利子咧喺道家咧係叫做內丹，咁但係咧亦都有好多道教嘅人士咧，曾經因為要去揾舍利子咧，而真係立個爐嚟煉粒丹。其實呢個係錯嘅，因為當時釋迦牟尼所講咧係天為頂，地為爐。去練呢一內丹，天地先至係我哋練丹嘅地方，所以正法眼藏玄關啦，佛所住在嘅地方啦，佛性所在嘅地方，都係形容舍利子嘅一個結論嚟嘅。咁佢後邊接住嗰句色不異空，空不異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其實係講緊咩咧？其實你唔需要睇得佢太過深，而係好簡單。佢形容緊呢一樣嘢係好難用文字，我就咁寫出嚟，你係會形容到嘅。我係冇辦法形容啊，所以我話俾你聽，佢係冇顏色。你話佢係空咩？佢又唔係空喎，佢又確確實實咁存在喎，係咪啊？你摸到佢咩？你又摸唔到佢喎。所以色即是空，空又即是色，即係正佢係介乎有與無之間。咁佢就係講緊呢一段。咁而受想行識咧，其實就係我哋嘅五蘊啦。我哋嘅五蘊咧，你見到咧，我哋可唔可以幫我開黃色？喂，咁你見到佢受想行識係咪冇咗頭嗰個色啊？色即是空，空即是色，色受想行識冇咗個色啦，即係其實五蘊嘅減一，即係我哋少咗一個身體嘅層面，因為佛性係唔存在喺身體層面，但係佢又的確係存在喺我哋身嗰度，所以就係五蘊嘅其中四樣嘢，色受想行識。亦復如是嘅意思咧，其實係講緊我哋阿賴耶識累世以來。我哋不停咁接觸，我哋係咪每朝早一擘大眼所見到嘅嘢，係咪已經儲存咗喺我哋個腦入邊啊？雖然我哋而家中咗 coffee 啦，有啲腦霧啦，但係其實咧，阿賴耶識咧就好似一個 memory stick 咁。佢呢度講緊亦復如是嘅意思咧，就係你係會不停，你係冇辦法令到佢唔記得。即係點解有時有冇啲人係特別？我對某部經典，我朗朗上口，一念即刻記得㗎。係咪有啲經典我點樣念，無論點樣念我都好似好難記？其實就係你嘅第八識阿賴耶識，你嘅累世有冇曾經接觸過呢部經典？如果你有接觸過呢部經典，佢就會好自然而然咁樣念出嚟。所以亦復如是嘅意思咧，我哋要斬開亦復嘅意思就係佢會不停，你亦都控制唔到佢。我哋每一日自己做嘅。我哋每一日自己睇嘅，我哋接受，我哋所想，我哋感受，我哋接觸嘅，我哋冇辦法忘卻佢。呢個係我哋控制唔到。而如是嘅意思咧，即係叫大家咧，我哋只係知道我哋學過就好啦，我哋唔好執着佢。呢個不停嘅吸收，雖然我知道頭先王者煮嗰個湯好好飲，但係我都要放下佢。因為如果唔係，我就會執着咗個碗湯。呢個係我哋每一個接觸，我哋亦都要應該放下。即係簡單啲嚟講，如果受想行識亦復如是，成句去講咧就係你一定會不停咁接收到你五蘊嘅一日，每一日你都會接收，不停咁接收唔同嘅五蘊嘅意識。但係你亦都要放下佢，你要忘記佢，你個人先至可以歸到空。
你冇歸到空咧，你係冇辦法去繼續行你嘅人生行得好。我哋頭先講呢一段係咩啊？我哋呢一段係身外萬物，講緊呢一切嘅萬物咧，都係咁樣嘅。無論你接觸所有嘢都係咁樣。咁所以亦都係代表緊空性啦。咁釋迦牟尼佛咧就曾經亦都有講過啦，喺《究竟和合分》入邊，妙哉眾生皆有如來法性，吾有正法眼藏，涅槃妙心，實相無相，微妙法門，不立文字，教外別傳。其實就係講緊《心經》嘅呢一段，係咪色不異空咧？係咪空不異色咧？其實吾有正法眼藏，涅槃妙心，實相無相。佢亦都係形容緊《心經》到底講緊佛性喺邊一個位。咁亦都有一句説話啦，釋迦牟尼講過：心生種種法生，心滅種種法滅。咁講緊咩？其實係你只要你一起身，你想嗰樣嘢，呢個結果就會慢慢趨向你想發生嘅結果。如果你每一日都係好似亦復如是，你已經覺得佢係空嘅，你起身歸零嘅時候，你覺得呢一日會好順利，就會向住順利嘅方向去。如果你覺得呢一日係唔開心，你內心係有啲掛礙嘅，你就會有一啲唔好嘅情況出現。係咪咁樣嘅咧？我哋就要繼續去望落去啦。清淨經講啦，清淨經亦都有去講過呢一句啦。啱啱我哋講完班係咪背過清淨經啊？講緊呢一度啦，吾不知其名啦，夾硬安個名，強名曰道，紅色嗰個字啦。咁亦都後邊有一段啦，叫做雖名得道，實無所得，為化眾生，名為得道，能悟之者可傳聖道。其實眾先佛聖言講緊嘅嘢，其實你諗下，《心經》已經包含咗清淨經同埋釋迦牟尼嘅智慧喺入邊。所以我哋每日念嘅時候，到底其實我哋有冇去照依經咁實行咧？如果冇聽過，你又會唔會可以做到咧？應該相信朗朗上口嘅你哋一定識念，但係到底我哋點樣可以用喺我哋身上面咧？就係我哋要懂得每一日，我哋要放下我哋嘅情緒，我哋點樣將我哋內心唔好嘅掃去，所以就亦復如是。舍利子啦，再講佢呢度再講啦，舍利子是諸法空相啦，不生不滅，不垢不淨。其實講緊乜嘢咧？舍利子我哋頭先講過係我哋佛性嘅存在，係一切嘅空嘅，佢係冇一個形相。如果我哋夾硬安個佛性有形相，佢就係咁平平無奇，佢冇特別嘅。我哋合埋眼睛，意守玄關，耳目所緣嘅時候，你根本唔會見到任何嘢。佛陀講嘛，是以聲音見我，是人行邪道，不能見如來嘛。就係當你意守玄關嘅時候，你見到有顏色、有聲音，呢個已經係錯啊。所以佛陀亦都喺臨涅槃嘅時候講咩啊？我講經説法49年，你唔好話我講經説過法。其實就係講緊是諸法空相，其實一切嘅嘢都係空嘅。如果宇宙嘅本體從無極未生太極嘅時候，佢係咪一團好似一團氣咁啊？我想問下大家，時間對於宇宙嚟講有冇意思啊？係冇意思嘅，佢本來就係咁。所以咧，人類咧係好難去明白點解會宇宙係點樣。所以《心經》入邊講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佢係。你無論你喺地球發生咗幾多事，對於宇宙嚟講係咩啊？係冇嘢發生過，係冇增加過，冇減過。咁其實亦都係相反講緊咩？你嘅靈性雖然會離開你嘅肉體，但係會唔會滅亡啊？你嘅靈性嘅重量係唔會生唔會滅，因為佢唔會死噶嘛。靈性係不滅噶嘛，佢亦都唔需要你去潔淨佢嘛，係咪啊？你拆唔到佢噶嘛。如果你唔安心，你攞個心俾我安，我安唔到你個心噶嘛。所以講緊你唔需要拆淨你嘅靈性，因為佛性本來就係存在喺我哋每一個人身上面。而點樣去揾翻呢樣嘢就係我哋嘅功夫。不增不減嘅意思亦都係相同，個重量唔會加㗎。無論你儲存咗有幾多你嘅回憶，你諗過你呢一世發生嘅事，你有幾多？你哪怕你經過6萬年之後，你嘅靈性重量會加咩？唔會加。
所以其實呢一個係一個修行嘅一個，我哋當了悟咗《心經》其實入邊所講嘅每一句字，其實我哋就明白凡塵嘅世間所有一切種種我哋望到色受想行識嘅嘢，呢啲全部都係假嘅。所以就係佛法嘅一個真真正正嘅一個叫做殊勝嘅地方啦，亦都係真理啦，係天地萬物嘅真理啦，係大道啦。但係佢形容大道就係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佢亦都係冇生冇滅嘅時候，先至會創立咗一個中國人成日都會講嘅一個智慧，叫做輪迴，係嘛？如果你靈性有生有滅，會唔會有輪迴？冇可能啦！你根本，如果你嘅靈性會死嘅話，我哋冇下一世啦，係咪啊？所以就係因為佢不生不滅，所以有輪迴。太極之初係冇對立啦，我哋人會成日諗對錯啊嘛，我哋人會分對與錯，分是與非，分黑與白。但係點解六祖佢話我不見世間過咧？六祖曾經講過説話：我不見世間過，我從來冇見過世間有人錯過，因為六祖係冇分對錯，因為我哋佛性本來喺太初嘅時候係冇分對錯啊嘛。所以喺先佛嘅眼中係冇對與錯，冇增冇減，冇減少過啦，從來亦都冇增加過。咁就呢句係非常之出名嘅一句啦。當時五祖叫大家去寫一句詩，跟住六祖係一個唔識字嘅人啦。咁佢嘅師兄啊，神秀啦，咁就寫咗一首詩。咁其實大家而家就知道，其實神秀當然係其實幫緊六祖去作呢首詩啦。咁六祖就話：菩提本無樹，明鏡亦非台啦。本來無一物，何處惹塵埃？其實亦都係形容緊自性佛性，佢本來就唔係，佢菩提本來就唔係一棵樹嚟嘅。明鏡亦都冇一個台俾你裝呢塊鏡，呢一塊鏡係你自己嘅心鏡，但係佢係咪實際存在？佢唔係，佢本來就冇一樣咁嘅物件，佢又點會沾惹到你嘅塵埃？你嘅佛性又點需要我哋去幫你洗塵？你自己本來已經本自具足。咁所以啦，六祖了悟嘅時候咧，有五句説話就係何其自性本自清淨啦，何其自性本生不滅啦，何其自性本自具足，何其自性本無動搖，何其自性能生萬法啦。其實講緊嘅可以能夠有咁多種唔同嘅言語出嚟，其實講緊咩咧？就係你嘅心能夠生萬法。所以亦都有另外一個説話叫做不識本心，學法無益嘅意思，就係如果你揾唔到你嘅本心，你學一切法都係枉然嘅。你因為你仲執着緊我相、人相、眾生相、壽者相，你四相未除，你仲有你嘅人性存在，我仲會計較。哎呀，今日咧我落去食茶餐廳嘅時候咧，佢蛋治咧，好似俾少咗塊芝士喎，即係你仲計較緊呢啲嘢，你仲計較緊。哎呀，唔係喎，我屋企好似嗰支沖涼液買貴咗喎。咁你就已經有掛礙嘅時候，你就不能夠明白其實你有冇諗過你買貴咗係有因果？呢個世間係冇一樣嘢冇原因。我哋能夠今日坐喺度相遇，如果冇你哋，我有冇得講課啊？後學冇得講課啦，咁呢個咪係因緣咯。我哋冇呢個地點，冇聽眾，冇講者，我哋今日呢個班根本都唔存在。我哋呢個佛堂實際存在啊，但係其實佢係咪又係實際存在咧？佢又唔係實際存在，因為其實佢只係一個死物。到世界去到某一個盡頭，哪怕我哋買咗啦，好犀利啊！萬家生佛爆咗啦，跟住我哋買到啦。他日如果呢棟大廈冧咗，我哋都係冇咗呢個佛堂。咁所以其實六祖去講係佢當時個時代，而套翻喺我哋現今我哋嘅世界就係我哋可唔可以能夠將我哋內心掛礙嘅放下咧？我哋可唔可以能夠去包容一啲我哋不能夠包容嘅嘢咧？咁先至揾到佛性嘅真義嘛！你已經明白呢啲一切都係假，你仲會唔會介意啊？好似你見到隻狗向住一架火車去吠，
會唔會有人撳停隻狗啊？唔會，你唔會理佢啦，你會由佢吠啦，係嘛？因為你過去你仲驚佢會咬你，你明知呢一個時間佢唔會吠一世，你明知佢會過去，你仲會唔會執着要拉開隻狗？你唔會。所以呢啲其實真係揾翻我哋佛性嘅時候，我哋就會明白喺我哋生活上有好多種種嘅事情，我哋其實係咪真係咁放唔低咧？到底有幾咁執着，有幾咁大仇口，我哋需要放唔低？呢一切種種都係緣。咁耶穌就話啦：上帝與我同在，我就是道啦。其實都係形容緊一樣嘢，因為佢嘅本身、佢嘅佛性、佢嘅靈性、佢嘅本身、佢嘅佛所存在嘅地方同我哋係一樣噶嘛。佢都有靈性噶嘛，咁佢都喺大道入邊噶嘛。其實所以每一個聖人、每一個聖者，佢哋講嘅都係形容緊《心經》入邊嘅總會嘅其中一句説話。就係我哋頭先講呢句啦。其實是故空中無色，無受想行識，就係我想講呢一句。一切嘅嘢都係假。其實所有嘅五蘊咧，色受想行識都係由六根帶動。知唔知邊六根啊？係啊，眼耳鼻舌身意啦。眼耳鼻舌身意六根去帶動五蘊。其實可能根本外邊係冇任何事情發生，但係我哋個腦已經幻想咗好多小劇場，令到呢一切嘅嘢其實冇發生嘅，變咗好似有發生。呢個就係入邊所講，是故空中已經無受想行識，你已經冇咗呢樣嘢，冇咗六色五蘊，冇咗六根五蘊，無眼耳鼻舌身意啦，無色聲香味觸法。其實講緊咩咧？其實講緊十二處啦。所謂嘅十二處就即係講緊眼根、耳根、鼻根、舌根、身根、意根啦。咁相對咧，佢會有六種對象啦。你六種觀感會生出六種對象，色聲香味觸法就係六個對象，我哋稱為十二處。咁所以當我哋點解佢會用無啊？知唔知點解佢會用無？眼耳鼻舌身意無色聲香味觸法。佢呢個無嘅意思，點解三藏法師要用無去形容呢十二處啊？意思係我哋一定要放下呢十二處，我哋不要執着呢十二處。其實呢度嘅無就係話俾你聽，你唔好太過執着於你睇到嘅嘢，你唔好太過執着於你聽到嘅嘢。男士啦，最易㗎啦，眼睛一見到靚女會點啊？控制唔到啦，你唔好太執着你望到嘅嘢啦。聽啦，唔好太執着你聽到人哋話你唔好嘅嘢啦。係咪人哋一話你兩句你就已經無名火起，好似就會好似對嗰個人唔知點解好似硬係有啲芥蒂咁啊？唔需要介意嘅，會過去，都係因緣。鼻啦，係咪好中意聞到王者煮嗰啲湯啊？係咪啲好香啊？鼻啦、舌啦，我哋講嘢啦，我哋講嘢唔好太執着，我哋一定要講他人是非啦。其實學識無眼耳鼻舌身意咧，無舌嘅意思係講緊我哋學識嘗試下唔好講太多人哋嘅是非啦。身體啦，身體就係享受啦，即係我哋會介意自己嘅身體。你覺唔覺得我哋人好得意？我哋對自己身體好好，但係從來都冇對我哋嘅靈性好好喎，係嘛？我想問下呢度有幾多個人係連續嚟咗3個月初一十五感恩齋啊？舉手嚟睇下。嗱，一半都冇啦。嗱，即係呢啲就係舉手人就係對靈性好，但係對身體唔好，因為你要翻嚟要時間啊嘛，你坐咁耐你要時間，你要付出你要辛苦啊嘛，所以我哋要明白呢度新嘅意思係想同大家講，你對你嘅身體好，但係你都要平衡一下對你嘅靈性好，所以到最尾就係你嘅意識啦，你嘅意念咧有冇管住自己嘅意念啊？會唔會俾個叔叔鬧你兩句？今日又俾人無啦啦話你兩句，心情又唔好啊？會唔會對自己嘅返工又會有影響啊？種種啊？
有機會啦，一起身可能俾人話兩句，係嘛？俾人撞到，人哋冇 say sorry 會唔會介意啊？唔使介意嘅，即係你意識其實我哋人類最難控制嘅就係意識咯。你控制唔到自己諗咩嘅有時，係嘛？你嘅意識飛咗出嚟，哪怕你冇講出口啊，你收唔翻入去噶嘛，係嘛？有時我哋意識就係最難去控制啦。咁就可以無色聲香味觸法，你就唔會再介意出邊嘅顏色、聲音、香味同埋觸同埋法。跟住就係18界啦，無眼界乃至無意識界嘅意思咧，唔係真係掟飛鏢嗰啲眼界啦，係講緊其實係又係眼耳鼻舌身意色聲香味觸法啦。眼耳鼻舌身意，我哋講緊係眼界、色界啦，眼色界、耳色界，咁樣叫做18界。而佢呢一度講無眼界去到無意識界嘅意思咧，就係從眼界呢度一路數1、2、3、4、5、6，1、2、3、4、5、6到無意識界，即係佢講緊係呢18樣嘢你都可以放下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做到無，你就會生出無呢個概念。但係有幾多人可以放下呢18樣嘢？好難啦，係嘛？非常之難。所以心經其實就係話俾我哋聽，你要放低你睇到、聽到、聞到嘅一切感覺，你就會產生無嘅狀態。所以呢個係其實反過來，無眼耳鼻舌身意無色聲香味，你叫佢無咗好多次，其實個重點在於無。如何做到無咧？我哋有冇念心經嘅時候，有冇諗過自己點樣做到無啊？好笑啦，係嘛？無我啦。咁我哋有一首叫無相頌啦，又係6組啦。説通及心通，如日處虛空啦。為全見性法，出世破邪宗。其實講緊咩？講緊你知道呢個世間有太陽，你感受到陽光，你摸唔摸到陽光？摸唔到係咪？你見到有電啦，你見到有電，你摸唔摸到佢啊？當我哋點起佛燈，有火，佢係咪好熱啊？佢係咪會辣親我哋啊？但係你摸唔摸到佢啊？你摸唔到佢啊？所以你要明白，唔係你見到嘅嘢，佢就係真嘅。你哪怕你見到佢，佢實實際際存在喺你面前，你都摸唔到佢。其實佢係假嘅。只有傳呢個見性之法咧，出世先至可以破開你嘅邪見。何謂邪見咧？就係你唔係一個正宗嘅嘢，唔係講緊啲唔好嘅嘢，係一啲歪咗嘅嘢，已經唔係正確嘅嘢，先叫邪見。無相頌啦，大家可以翻去睇睇。咁好啦，我哋講完身外觀啦，即係呢一切身外嘅萬物咧，其實都係我哋應該唔好執着嘅嘢，就去到無明亦無明盡啦，就講緊人生觀喎。俾你哋影埋先。咁人生觀係講緊咩咧？其實人生觀無明亦無明盡，乃至無老死亦無老死盡，係講緊12因緣。咁講緊其實咧12因緣係分開3匹嘅，過去世啦，現在我哋而家呢一世啦，未來啦。咁過去咧講緊係無明，當我哋完全冇任何嘢嘅時候，然之後就有一個行動啦，跟住先至會有善惡嘅累積啦，我哋會有意識啦，我哋會選擇去邊一個人度投胎。所以咧，前言門係咪成日都話你哋自己揀嚟香港啊？你有冇留意優姐成日講，我哋有前言叫優壇主啦，成日都話你哋自己揀嚟香港，我揀去台灣，係咪啊？呢個係真嘅，因為《心經》入邊呢12嘅因緣已經講咗，過去因為你嘅無明，你嘅所行，你累積嘅善惡，而你可以明晰，其實即係投胎啊！你選擇你去投胎，你今世你係咪投胎嚟香港啊？所以我哋有辦法相遇啊嘛。咁跟住咧，因為我哋投咗胎喺媽媽嘅肚裏邊，我哋會生起6個感官，所以我哋有6入。其實咪就又係眼耳鼻舌身意咯，開始有呢啲感覺，
我哋又會有觸覺啦，觸覺我哋會有感受啦，感受我哋會喜歡被愛。有冇人唔中意俾人愛錫㗎？冇可能啊！呢個世間一定會係咁樣。我哋會取啦，我哋會嘗試攞我哋想要嘅嘢啦，我哋會擁有啦。去到未來咧，生老死。咁所以無明亦無明盡咧，係講緊係由無明係由冇呢一樣嘢之前，冇呢一樣嘢之前，亦無明盡，即係呢個好似一個兜翻個圈，好似一個循環咁。其實講緊人生係會有一個循環，講緊咩咧？淨係呢句説話其實講緊輪迴，係唔會有盡，無明盡。去到無老死亦無老死盡，即係佢就無明去到老死，但係都唔會有老死盡，因為係唔會有盡頭嘛。佢講緊前面已經講緊會有輪迴嘛，所以其實講緊十二因緣係暗示緊佛道講緊嘅輪迴之上係乜嘢？跟住就係無苦集滅道啦。四聖諦考下大家先，四聖諦我特登唔撳住先。四聖諦大家都上講完班有讀啦，考下啲講員四聖諦苦集滅道係點解啊？啲講員有冇？劉姐都係講員，考下劉姐。啱啱講到苦集滅道嘅意思，其實入邊嘅含義係好多啦，希望大家可以睇下。其實苦集滅道咧，第一先講苦啦。八苦一定聽過啦，生老病死、愛別離、怨憎會、求不得、五蘊熾盛。愛別離啦，愛別離就係你冇辦法控制生老病死啦，所以你一定會有分離啦。哪怕你能夠控制生老病死，你可以超脫到呢四樣嘢，你始終有啲因緣際會之下，可能都要分開。哎呀，我個男朋友我 ex 我好愛佢㗎，點解要同佢分開？呢啲都係愛別離啦。怨憎會啦，你明明好唔中意嗰個人，但係你因為某啲原因，你一定要同佢相見啊、相聚啦。求不得啦，明明好中意嗰樣嘢，但係我哋又攞唔到啦。五蘊熾盛啦，就係講緊我哋太執着於我哋嘅眼耳鼻舌啦。咁就係五蘊熾盛啦。集啦，集咧其實就係累積啦，就係講緊咩咧？其實係講緊呢度打錯咗。我呢度係應該呢個係因，呢個係果。世間嘅因苦因，集係世間嘅苦果。個果就係我哋要知道，我哋要收集分析佢點解會出嚟啦。所以釋迦牟尼講八大苦，我哋要做咩啊？記唔記得？掃三心啦，過去心不思，未來心不想，現在心不存，係嘛？掃三心，非四相，知唔知四相係咩啊？我相啦、眾人相啦、眾生相、壽者相啦，即係唔好分人我啦，唔好同人哋覺得話你係高級啲，我係低級啲，冇呢樣嘢。佛性本是平等啦，大家坐埋一齊都係一樣啦。所以咧，你要分析自己所受嘅苦，又名苦集聖諦。其實苦集滅道咧係一個你修行嘅一個好好嘅方法，就好似你去睇醫生。你係咪都要斷症啊？你都要分科啊？你冇理由手痛你去睇內科啊嘛？係咪啊？你手痛係睇外科啊嘛？係嘛？你要揾出個原因，你先至可以解決到你所解決嘅嘢。滅啦，滅就係我哋嘅出世間嘅因果嘅意思，就係你喺世間定係你出世間？出世間嘅意思係咩啊？而家你哋就出緊世間啦，因為你哋求咗咩啊？你得到咗名師一指點嘛？咁所以你哋已經係出世間㗎。咁在世間就係你會見到我哋未得到嘅世間嘅人，佢哋都係經歷緊呢啲嘢。我哋會明白點解有生老病死，我哋唔會介意會見到求不得啦，求唔到咪由佢咯，係咪啊？講張佛堂買唔到由佢咯，得唔得？我唔得咯，唔好意思，後學唔得，後學真係好想買，真係好想成功可以買起佢，可以俾大家繼續去修行啊！咁即係呢啲都係我哋要明白，在世嘅人就係受緊呢一啲嘢，而呢個亦都係因同埋果。咁呢個亦都係因同果。咁我哋要明白，
我哋得道，道嘅意思係門徑啦、實踐嘅方法啦，所以我哋叫做苦滅道即聖諦啦。苦滅道即聖諦即係好似大家已經有㗎啦，已經得到咗㗎啦，已經知道有條途徑。知唔知成仙、成佛、成聖、成菩薩中間一定有條路，叫咩路啊？記唔記得？一架船要攞住六道波羅蜜去到彼岸，中間行嗰條路叫咩路啊？菩薩道啊嘛。我哋要行菩薩道，所以道咧就係講緊道路啦。滅嘅意思咧，點解我會調翻轉講咧？就係生死輪迴轉向嘅解脫。要揾出呢個生死輪迴嘅解脫咧，我哋就滅乜嘢咧？滅呢一切苦。我哋要消滅呢一切苦，先至行到菩薩道去到彼岸。所以四聖諦係一個好似你去診所嘅分流。到底我哋係喺邊一個階段？苦集滅道，每一件事都係翻去分析下，每一件事都係苦集滅道咁樣。一般人喺呢八樣苦入邊遇到嘅嘢，我哋點樣去分析？分析之後，我哋點樣去用我哋嘅道去消滅呢一樣嘢？呢個係不停咁重複㗎。你每一日都會重複㗎，係唔會停㗎喎。哪怕你得到好，你冇得到好，你都係咁喎。可能你未得到咧，你唔知咁。你今日冇嚟上堂咧，你可能不停喺呢度碌咯。哎呀，我冇錢啊，等我去買六合彩先。哎呀，輸咗六合彩啊，點解我唔中啊？重複咯。咁你咪就係喺苦同集度彈嚟彈去咯，係嘛？咁所以四聖諦係一個，記住啊，係一個叫做我哋分流嘅區域啦，即係你去睇診所一個，你要明白個問題，你就可以靠苦集滅道去分析自己嘅問題，而導出個問題。所以無苦集滅道之後又講咩咧？無智亦無得啦。無智嘅意思係六道觀空啦，空觀嘅意思係我唔可以有任何嘅執着啦，我不執着頭先講嘅十二因緣。我不執着四聖諦，即係我已經連苦集滅道我都唔執着啦。我亦都唔執着自己得到，從來冇一個聖賢仙佛會話自己有幾叻㗎。後學未聽過觀世音菩薩話自己慈悲，係咪啊？你哋有冇聽過觀世音菩薩話自己慈悲？應該冇可能啦。濟公老師亦都唔會話自己係一個可以好大愛、好包容嘅仙佛，冇人會讚自己㗎。冇，我後學未見過仙佛會讚自己㗎，永遠都係只會付出嘅。所以當我哋已經無智亦無得嘅意思係，我哋不執着呢十二因緣，不執着呢四聖諦，然之後六道觀空咧，我哋係根本冇做過，所以釋迦牟尼先照喺涅槃之前講呢個説話，我冇講過經説過法，佢已經冇再執着，佢已經放下咗佢曾經所做過嘅一切。哪怕嗰樣嘢係好亦唔好，所以其實呢度嘅無係講緊不執着，我哋唔好執着。去到最後啦，菩薩道啦，菩薩道以無所得故啦，菩提薩埵。其實呢一句説話咧就冇得拆開解嘅，因為呢係一段説話嚟嘅。行道啦，我哋而家係咪得咗道之後係咪行道啊？呢度打錯，呢個係成道，唔好意思。呢個菩薩道啦，我哋行道啦，我哋會開始行道啦。以無所得故，菩提薩埵，知唔知點解？菩提薩埵，菩提薩埵嘅意思係一定要有願啦，眾生一定要有願先至可以係成菩薩啦。你記唔記得你哋求道嘅時候有講過10樣嘢啊？就係啦。點解你哋得明師一支點可以超生了死？點解係100%？因為你當下求道已經達成咗四宏願，你已經超越咗四宏願，所以喺末法年代，你有幸嚟到佛堂得道，已經係做到呢樣嘢。菩提薩埵嘅第一個條件。六道啦，六道亦都係講緊，因為依般若波羅蜜多故嘛，所以其實講緊六道啦。只要你以無所得故，你已經冇執着咁樣去做啦，你就叫做咩啊？你就叫菩薩啦。菩提薩埵即係菩薩。
以無所得故，你係菩薩之後咧，你依住，其實我覺得三藏法師咧，佢係一個翻譯嘅高手嚟。其實如果香港有得拜三藏法師，我哋翻譯嘅人員應該組團去拜啊！佢真係翻譯得好好喎！你只要依據住呢個般若波羅蜜多，你跟住呢條路六度波羅蜜去行咧，你嘅心咧就無掛礙啦，你就唔會再有掛礙噶啦。當你無掛礙故嘅時候咧，你就唔會有恐怖，遠離顛倒夢想，你究竟就會涅槃。所以菩薩嘅行為呢一句成句講緊咩咧？就係菩薩嘅心境。如果佢係一個已經係叫做我哋分九品蓮台啊嘛，九品蓮台叫做我哋叫中品下品嘅中下品嘅菩薩。如果你同佢講中下品菩薩，你唔夠中下品嘅資格，你覺唔覺得佢會嬲啊？你唔會啦，佢已經冇咗嗰樣，佢先會成為中下品嘅菩薩。點解白水聖帝嘅聖號叫做聖帝啊？因為佢在生嘅時候，佢呢一條菩薩道，佢所行嘅路，佢所度嘅人係好多啊嘛，係咪啊？佢將道推向萬國九州，所以佢呢條菩薩道成就聖帝啊嘛。所以果位菩薩係在人間嘅。你睇下，我真係冇見過有一位咁好嘅菩薩，嗰位菩薩就係煮完飯就翻咗屋企，咁辛苦朝早翻工過嚟煮完飯，大家開開心心今日感恩齋，跟住佢就走。佢唔係行緊菩薩道係咩啊？所以其實菩薩係喺我哋身邊，你哋在座嘅每一個人都可以做到。其實好簡單，就係上求佛道，下化眾生，自利利他之行。你上求佛道係咩啊？一個精進嘅心咯。我想知道呢樣嘢點解，我想明白，我想將呢樣嘢咁好嘅嘢散播出去，俾每一個人知道。下化眾生，唔好講到好似好偉大，唔係講緊上同下，而係你會唔會將一樣好好嘢話俾你媽媽知啊？咁點解你可以話俾你媽媽知，話俾你兄弟知？點解你唔可以話俾一啲你唔識嘅人知？咁如果你唔可以話俾一啲你唔識嘅人知，代表咩？你已經跌翻入去佛陀當初《金剛經》入邊所講嘅，你已經跌翻入去我相、人相、眾生相、壽者相。因為你有分別咗對方係一個陌生人，對方唔係一個我嘅熟人，咁你又點樣可以成菩薩咧？我想問王姐煮飯嘅時候，佢會唔會諗啊？阿曾兄今日嚟食飯，等我煮多啲先？唔會啊嘛，佢都係照樣煮呢啲嘢，佢冇分噶嘛。咁所以有時有啲我哋叫做現代啦，呢啲係古代嘅經典。到底我哋現代我哋點樣去用咧？其實生活上有好多位就係我哋有冇諗過，我哋係咪真係能夠平等咁對待每一個人？我對呢個人笑，係咪因為對嗰個人有同等咁樣笑啊？我對嗰個人黑面，我又係咪同等對翻另一個人黑面咧？係即係呢樣嘢係可以大家去諗下。一樣好簡單嘅嘢，我哋亦都已經可以影響我哋嘅一個意念。菩薩啦，你睇下菩薩有咁多個樣，你覺得佢哋嘅在生嘅所言所行，會唔會都係一模一樣？唔會啦。所以菩薩道係冇得抄嘅。我呢一張圖係想話俾大家聽，聖賢仙佛有咁多個，邊有得抄㗎？冇得抄，每個人行嘅菩薩道，你嘅菩薩道同後學嘅菩薩道係唔同嘅。大家遇到嘅問題先後次序、高低起跌係唔一樣。你只需要行好自己嘅菩薩道，所以先有咁多仙佛啫嘛。唔通釋迦牟尼嘅菩薩道又同地藏菩薩嘅菩薩道一樣？唔同咯。但係不過佢哋有一樣嘢一定係一樣，知唔知係咩啊？佛性咯。同大家都係平等咯，唯有呢一樣嘢係平等，所以先有一句説話：世間係平等咯。如果世間係平等，咁點解蘇峰之咁靚仔啊？點解顯章咁大隻啊？咁就唔係平等啦。平等係講緊佛性啊，大家無高下無高低。
所以先有咁多唔同嘅菩薩。而末法年代就係派呢一位笑到咁樣嘅菩薩落嚟。你諗下，現今嘅世代，你唔係派一位笑到咁，有一位咁有彈性嘅仙佛，點樣導人啊？喺釋迦牟尼嘅年代有冇唱歌導人㗎？冇噶嘛。咁我哋而家開班之前要做咩啊？你諗下齊英頭先，所以咪派一位咁樣嘅菩薩。點解菩薩個法相要用呢一句係有原因㗎？唔係冇原因㗎。佛嘅每個一舉一動，佛像嘅每一舉手一投足，一隻眼，甚至乎佢嘅坐姿都有原因嘅。所以大家可以多啲留意下，究竟涅槃係咩意思啊？涅槃係咩意思啊？何謂涅槃？何謂涅槃？我聽到一個字啊，大家學識唔好講嗰個字。我哋講另一個字，我哋而家叻咗要講多一個字，叫往生。我哋去生，咁今日就大概去到呢度啦。咁好在時間都僅夠講啦。咁希望下次第3集嘅時候又見到大家。好，咁多。如果今日後學嘅講到呢度，參參差差，如果講得唔好嘅地方，祈求仙佛慈悲赦罪，操持保重，在座嘅前言多多包涵，祝各位身體健康。班長請行一。